Hello，大家好。和記好馬咧，禮拜咧都冇出嚟講嘢啦，即係上嗰個禮拜啊。我哋群組咧就介紹一個橫掃嗰個精英雄心7倍介紹俾我啲群組話橫掃嘅，又係跑到第三。俾人買到咧30幾蚊，7倍幾打到30幾蚊，又係跑第三啊！咁我話再上一次禮拜3咧，上一次咧嗰個客家之光又係跑第二啊！咁我即係點解上個禮拜唔出嚟講咧？我覺得上個禮拜嗰啲馬咧。熱門嗰啲嘢咧，我都比較難買啲，我唔中意熱門，係咪啊？咁我啲馬，我就今日講即係星期三，我講3場俾你哋參考下啦。我講到咧就係第一場皮具大師。係10號門家良巴道奇我哋就隔咗21日呢隻馬，我覺得呢隻馬咧，而家成操咧，好似上一次贏馬，即係嗰個樣係差唔多幾好。呢個馬我覺得嘅係嚟要機會臨莊呢隻馬。和記好馬睇呢啲係睇成操同埋對比下啦我咧就講呢隻係10號一場10號我到第2場呢個四巨醒四巨醒咧係4號黎超星呢個希會心期隔咗21日呢隻馬係日前，點解我要選擇佢咧？佢上一次咧跑第2，百零公尺俾人崩佢2崩，跑1000仲係跑到第2我覺得呢隻馬仲真係呢啲馬仲靚過上一次，咁我就推薦俾你哋呢隻馬咯。你跑1000通常俾人崩1次都冇噶啦，係咪啊？俾人崩咗2次，仲係跑到第2呢啲馬大家參考下啦。呢啲馬和記好馬係俾心機度啲馬俾你哋。我都話和記講馬簡單準喎，係咪啊？即係唔係吹水嘅，係咪先？起碼唔會斷纜係咪？3隻點樣都要隻中嘅係嘛？唔好講嗰啲我啲群組早嗰時度咧仲佢哋用我哋拖做膽都中 Q 㗎好多係嘛？咁我講到第4場第4場呢個太陽勇士係5號潘頓奇，全世界都買佢㗎啦！我話咧，全世界都買佢㗎。我覺得呢次咧，我覺得佢冇成租咧冇嗰啲贏馬成租咁好，咁我要估佢咧上一次潘頓奇咧跑1400咁我都搏命谷都打得好行嗰啲馬到1400都上唔到，呢次嘅1600就嗰時嘅以前跑16001650嗰啲馬由頭放到尾嘛，啲馬好靚嘛，我覺得佢呢次唔靚啦，所以咧我都唔選擇佢咁你係作腳嘅啫，呢啲馬係咪啊？呢啲個個都買佢啦，全世界買佢啦，係咪啊？咁我反而我中意呢個木火兄弟7號鄭俊偉馬房楊明倫騎隔咗38日呢啲馬咧
我都留意見好多次嗰啲馬咧，睇佢晨操啊，以前點樣啊？呢次得啊，呢次晨操好靚啦，呢次啊，我覺得咧呢個馬可以參考，要隔咗咁耐咯，係咪啊？30幾日呢個太陽勇士咧隔咗17日啊，1400佢唔到，即係1600唔到。1600夾硬唔到，呢次要唔靚啦，所以我要唔推薦佢啊！我要木和兄弟，我會知啊，起碼好分過啲獨羊啊！如果木和兄弟呢隻馬一定好分啊！我話你聽呢啲馬啊，不過我和記講馬就係好簡單啫，講一隻俾你哋，一場講俾呢隻啊，你哋可以拖下周不時都有㗎嚇。咁我咧嗱，你想睇和記號碼戰果咧，你就寫個和記號碼，咁我手機會彈咗出嚟㗎啦嚇，寫和記號碼，手機會彈咗出嚟啊。咁咧我度重複講一次俾你哋參考啦，係咪？第一場呢個10號咁我咧度第二場我提一提咧呢個4號咧呢次咧1000咧應該到，應該掂㗎啦。呢次1000我睇嘅晨操好靚，呢次係咪啊？上次俾人崩仲係跑得到，而家晨操更加靚，所以咧我就推薦呢隻馬俾你哋參考咁第4場木和兄弟係7號啦呢個梁明倫騎呢啲馬都好分啦，起碼老實講，如果你買太陽勇士咧，獨羊可能係買我呢個木和兄弟會知啦我覺得咧呢次咧太陽武士咧嗰個晨操冇以前咁靚，所以咧我就冇選擇佢。以前贏馬橫掃我都提過㗎，都贏過好多次㗎啦。呢隻馬點解呢次冇推薦過佢咧？就係咁啦。希望你哋支持和記好馬想加入和記好馬群組咧咁你哋電話咧93911103多謝你哋支持和記好馬咁我咧星期3咧就希望咧到大家係贏錢啦。咁我度群組嗰邊咧，我到而家咧通常都現場講俾佢哋聽講現場馬俾佢聽，現場咧相當有水準上一次110幾獨羊俾佢哋照中，130幾獨羊照中連場希望大家支持和記好馬啦拜拜。